大家好啊！咁咧，今日咧就啱啱去咗學校攞成績表啦，所以今日咧就放假嘅。咁咧啱啱就去咗食呢個嘅一蘭拉麵啦。咁就冇唔記得咗錄啦。咁我陣間喺屋企剪片就會擺翻啲相俾大家睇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度睇緊呢啲嘢啦，就有呢啲全部都係名牌店咯，所以我哋幾乎間都唔入咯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周圍行下，揾到有啲咩好新奇有趣嘅嘢就俾大家睇啦。係啦，咁其實我哋而家咧成日喺度周圍行下，咁樣其實冇乜嘢好睇嘅，因為我哋全部都名牌店咧，我哋好難去即係入去買嘢咯，全部都好貴嘅。係啦，所以就冇乜嘢好錄啦。揾多啲我入到去嘅店再影俾大家睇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落緊去下邊嗰度睇下有冇雪糕買嘅。咁就因為咧好想食雪糕，同埋冇乜嘢做，就睇下嘢啦。係啊，就有咁多店，全部都係名牌㗎。哇，好多呢啲，我以為假咧，原來係真嘅咯。咁咧，我哋就發現咧，佢係執咗粒嘅。咁我哋就出去揾下有咩雪糕啦。咁我哋而家應該差唔多出去啦，因為真係冇乜嘢好行咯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就揾到呢個石仔檔，我就要坐落去咯。呢個新嘅嘢啦，仲有呢啲係咪用石子做嘅嘢唔知。咦，一隻機械人喺度，睇下先。我係有手喎，有腳嘅。唔知佢做咩咯？佢係廣東話 ENT 普通話嘅嘢啦。好樣啊！咁啱啱咧就離開咗呢個嘅 K11嘅商場啦，其實係 K11啦。我中意叫佢 K11喎。係啊，佢呢度就好多唔知咩嚟嘅嘢咯，石屎啊，係啩？透明喎，但係我哋而家就周圍再行下啦，因為好少都會嚟呢個地方嘅。梗係啦，由於就冇乜嘢好影嘅關係咧，就今段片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希望大家會睇呢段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下段呢度再見啦，拜拜。